好啦，同學仔，因為你要升中，所以我要教你啲面試啦。阿妹，你知唔知點面試啊？下次我好緊張啊！我唔知啊，阿哥，我都好緊張啊。邊個啊？不如睇我隻腳就算啦。老師，你睇下，佢俾我睇一隻腳啊！咁樣真係好醜怪啊！哦，咁樣真係好醜怪啊！你係咪傻噶？我影幅相先。好啦，影完啦。媽咪，今日學校點啊？你乖唔乖啊？我乖啊。你呢？你喺屋企乖唔乖啊？成日都搞亂檔。邊個？邊個啊？係我啊。我可唔可以入嚟啊？好啊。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講，你媽咪玩臭腳，跟住俾同學笑，跟住我就鬧佢啦。佢就好似舉高隻腳咁，即係好似咁樣，不過趌起嘅。哦，所以點解你要入嚟？因為係媽咪啊！媽咪點解學校要咁樣做啊？咁樣好醜怪嘅喎，同學笑你喎。係啊，嗰陣咧係學緊，嗰陣係老師教緊你點面試啊，你就入中學啦。媽咪知道啦，阿仔，我諗住想玩下啫嘛。你玩下都唔應該咁樣做啦，咁樣都唔係玩，好臭啊！咦？好，拜拜啦，媽咪老師，拜拜啦，細路。你睇下，已經你俾人鬧啦。玩下啫嘛，阿仔。